大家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嘅係位於香港薄扶林道一座天主教堂伯大尼修院。佢係喺1873年建成嘅，係由法國外方傳道會負責興建。咁當時咧係用作傳道會修士嘅療養院。咁今日咧已經係成為咗香港演藝學院嘅古蹟校園啦。而家我哋試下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整個嘅伯大尼修院。咁眼前咧見到呢個位置啡色頂嘅建築物咧，就係牛奶公司嘅薄扶林牧場。咁而家亦都成為咗一個活化咗嘅古蹟，咁可以俾我哋去參觀，去認識下以前牛奶公司嘅歷史嘅。從呢個角度咧，就睇得好清楚整個伯大尼修院嘅建築結構啦。佢係用咗新哥德式嘅建築風格。咁整個建築咧，裏面最主要值得介紹咧，就係呢個小教堂啦。裏面有啲彩繪玻璃窗，總共有19面，不過咧大部分都唔見咗噶啦。咁揾得翻嘅咧，都盡量安裝翻喺個小教堂裏面。咁亦都設有一個地窖啦。咁以前咧係用作存放一啲餐酒之用嘅。咁今日咧佢就成為咗一個博物館啦。咁以前咧伯大尼修院咧就曾經改建係平頂嘅，今日復修咗之後咧就改翻成為呢個金字頂啦。咁整個哥德式建築嘅結構咧就充滿咗藝術嘅氣息啦。你會睇到佢有尖頂啊、遊廊啊、左右嘅扶壁，呢啲都係哥德式建築嘅特色嚟嘅。喺呢個角度咧就睇得更清楚啦。如果你咧細意去欣賞咧，就好似去咗歐洲嘅地區一樣。咁歐洲附近嗰啲教堂咧都係呢個特色噶啦。咁喺香港嚟講咧，呢一種咁嘅建築風格咧係真係好獨特，亦都非常之罕有嘅。我哋而家咧呢個角度就會睇到伯大尼修院嘅正門噶啦。咁其實佢嘅入口處咧有一道鐵門噶。咁上面咧就刻咗一個聖經嘅經文，就寫住主啊，你所愛的病了。咁裏面咧又有一個特色咧，就原本有12個門徒嘅雕像，不過只係後嚟揾得翻4個。咁修復團隊咧就將佢放翻喺教堂裏面展示俾大家欣賞啦。今日介紹到呢度為止，多謝大家欣賞。